晚报》逢星期一至五六点至八点，主持啤李林康正，同你分析时事，狂追猛打。好，翻嚟咁，今日系呢一个八月八号，好唔好睇啊？寻日场波，好睇。OK。嗱，我咧六比一係啊，多起碼多入波啊！啊，我哋個畫面就好窒，應該你哋嗰度就冇嘢就 O K 噶啦。我今日咧全日咧有少少唔舒服，我唔知係咩唔舒服啊，就係咧好似感覺到咧呢一邊嘅高丸咧，唔係高丸痛啊，係呢個位啊，高丸上面咧，係佢又唔係痛喎，唔知點有啲唔自然，我唔知係咩事咧。嗰度係前列腺嚟嘅咩？呢度上面喎，我唔知啊，即係呢個位啊。哦，去到腎嘅咯。呢度咯，呢度咯。是啊，係啊，佢又唔係好痛，有少少感覺，咁我都唔知咩事，唉，好啦，麻煩，咦，有少潛在詐騙電話，我等下聽下先嚇。喂 ，hello， 係，電話公司中移動，哦，唔使啦，拜拜。咁又唔算好潛在詐騙啫，電話公司中移動，而且講嘅廣東話都好，真係好地道嘅。嗱，我哋唔好講嗰啲咁無謂嘢啦。嗱，今日咧。就有即係節目都緊湊，你知啊，星期四我哋又會有一個啊送大禮嘅遊戲啦。哇，今日嘅大禮真係冇得頂。咁啊，同埋咧，今日咧我啊撞到一啲好殊勝嘅嘢。咁啊，今日咧我啊同啲即係晨早咧入個大埔啦，咁啊同啲老友記傾偈啦。咁啊都係一啲啊即係啊香港嘅中流砥柱。咁啊即係你哋口中嘅藍絲啦啊。咁啊～啊！佢哋對而家現況咧不願多睇，咁我諗大家都唔需要即係講乜嘢噶啦，係嘛？咁啊，即係去到而家咁講，我除咗自求多福，我仲可以講咩咧？香港人，嗯 ，OK。嗱，今日咧就唔知大家有冇睇到，咁我咧就覺得咧，就我好贊成嘅。雖然咧，我淨係一見到哦，呢個係乜嘢人咧？呢個係中國高級智庫國家浙江大學區域協調發展研究中心研究員叫房漢庭，即係佢呢篇文章咧，我就只能夠咁講啦。嗱，佢講乜嘢唔重要啊，係水平咁撚低咧，而竟然佢話係咩國家嘅高級智庫，咁我咧就真係好為我哋偉大祖國啊個前路擔心，即係更加為香港擔心啦。嗱，其實咧就唔知係好定唔好啦。上個禮拜末，呢個禮拜頭咁啊，今日個股市我未睇，我唔知嘅。咁啊啊，世界大，我唔好話大，唔好話股災大跌啦，即係個大調整啦。香港冇乜嘢嘅。嗯。咁啊，即係亦都有好多即係評論都講啦，哇！喺香港變咗 outsider 喎。喂，你正常嚟講啲咁嘅全球性嘅，即係我唔好用股災嘅調整，你香港一定有份噶嘛。香港基數太低啦。冇嘢喎，唔係基數太低，係即係話你嘅股市咧。影響你個股市個 factor 或者而家嘅指數根本就同呢個世界就唔連接嘅，即係叫關你撚事，係嘛？即係唔緊要嘅嚇，我即係覺得啊，去到唔同嘅啊處境咧，即係我哋要調節。咁我諗我哋自己即係包括我啦，或者阿正啦，或者我哋嘅網友啦，即係亦都唔需要咁傲氣。我哋成，因為我哋仲係會用嗰種一國兩制以前嗰種情況去諗審視香港啊，就唔肯承認個客觀現實。客觀現實，我哋咪而家應該要去呢、這、一個啊越南啊、柬埔寨啊，即係啊老窩嗰啲揾食咯嚇。咁、啊、你話哇咁啊黑衣兜度攞飯食，咁都係噶。咁你唔係點啫？係嘛？客觀現實，我哋都已經唔係嗰個即係世界金融中心嘅內圍。你話係啊？而家有人叫你唔好添，有人叫你唔好啊。OK， 嗱呢一個韓方房漢庭講咩咧？嗱，首先咧，我唔知佢係咪真係代表官方。以我哋一向嘅評論咧。喂，呢啲咁樣嘅嘢，呢啲咁嘅人，係咪喺冇人指導底下會發表一啲咁嘅言論出嚟咧？咁但係去到而家，即係呢個咁嘅時勢，我又唔夠膽講話一定係有人指點嘅喎。佢可能真係屌諗到就講，佢仲以為好撚有型添。但呢啲人會自己出嚟講嘢？係啦，所以你要自己去分析啦。我唔會俾你分析。但係如果係嘅咧，喂，係更加愚昧咯。鬥笑家水平咧，係更加愚昧咧，係愚不可及啦。嗱，呢啲人係咪真係咁愚昧咧？因為作為呢、這個浙江大學區域協調發展研究中心嘅研究員啦，咁我真係唔知喎，佢可以真係咁撚蠢嘅喎、啊，又或者誒佢嚟㗎，佢梗係知道唔撚掂啦。不過佢照提，因為咧可能係真係有人叫佢咁做。OK，
而可能有人會聽嘅喎。咁我又都覺得冇乜所謂啦。你去到今時今日，快啲啦，係咪先？聽日走，唔好聽日，我走唔切。因為老實講，如果你做，我即刻走，唔撚走啊，契弟，屌你老母！我同你玩，你而家哎呀，人人話你唔好，阿鬱敏啊嗰啲個都話屌，唔好再講咩一國兩制啦，你呃鳩人。喂，我仍然咧，好似阿劉夢紅咁樣，我留喺度，我就要就係貪你一國兩制啫嘛。如果我留到把撚啊，你早啲咁同我講，屌你九六年，我屌你我偷渡我都走啦，屌你老母！喂，今日我講我啊，你淨係睇下，喂幾萬人走線啊，冒住生命危險買機票啊，屌你墨西哥嗰邊過落過嚟過啊，嗰啲喂唔係冇錢啊，有錢我同你個罪事。屌你大陸啲中產啊，都走啦！屌你老母！喂，快撚啲啊！你係有，唉，真係唔好講咁多。屌你老母閪！我下禮拜咧，我去馬來西亞，嗱嗱聲，我去馬來西亞開埋啲户口啊！屌你老母，啲錢掉撚曬過去先啦！屌你老母，佢講乜撚嘢咧？嗱，佢話嗱，首先咧，佢個人有隱言嘅，二十屆三中全會日前通過決定，提出深化粵港澳大灣區合作，強化規則銜接。機制對接的明確要求，嗱喺嗰個三中全會咧，佢就係咁樣，佢冇乜內容嘅，即係總之話你哋要加強個銜接啊，就係、是、互相咩人才要流通啊，但係就冇乜內容嘅。誒唔緊要，呢、這、一個房漢庭即係呢個國家浙江大學區域協調發展研究中心嘅學就發表題為《為加大制度型開放創新，打造粵港澳大灣區 2.0 正當其時》嘅文章，喂就提議咗一啲。政策啦出嚟啦，咁國家聽唔聽就國家嘅事啦。佢話建議將大灣區升級為國家離岸經濟中心，設立中央粵港澳大灣區委員會。港澳特區咧就淨係保留翻保安啊、教育啊、勞工啊、福利等社會自治權。OK， 咁啊即係話咧啊，如果咁講咧，就變相咧即係叫做直接管中央咯。即係廢除一國兩制。唔緊要嘅。最撚慘就係屌你老母！喂，李家超啊，阿超哥，屌你咁啊，戇撚鳩鳩！喂，佢明明係特首嚟噶嘛，都時變市長咯。屌你老母，就係市長嚟嘅啫。係啊。嗱，而家咧，嗱，雖然佢係特首，同以前林鄭月娥一樣係特首，同以前梁振英啊、董建華啊、曾蔭權都一樣係特首。雖然我哋見到佢上到去嗰、那個。級別啊、格式啊、坐喺個位置啊，都同以前都相當唔同。咁但係都叫做特首啊，係咪啊？屌你老母，到時真係市長喎、啊，係嘛？所以而家特首咧，你去諗到嗰啲咩四川湖南人，你都唔即係唔見得咁撚熱烈啦、啊。但係到時啊，直情係屌你老味。喂，呢樣嘢唔撚掂啊！好啦，佢咧喺呢一篇文章入邊話咧，大灣區政出多門，喂香港。澳門、廣東省政府協調效率低、成本高，咁嗱呢個係咪事實都係嘅？建議設立中央粵港澳大灣區委員會，將大灣區建設事權納入中央管理，即係中央直接管理啦。講咁多 ，OK？ 加強中共對中央對大灣區嘅集中統一領導，中央主導設計規劃同埋戰略決策。粵港澳政府咧就執行落實得啦 ，OK？ 咁呢一個當然同你嗰個基本法就相違背啦，係嘛？咁但係真係冇乜所謂啦，一時即係因時制宜啊嘛，應屌有乜撚所謂啦？而家都唔撚同咗啦。但整個委員會就會效率高啲嘅咩？唔緊要，唔緊要，唔係我唔係講緊呢樣嘢，呢樣我唔會去咩，即係總言之，效率最高一人馬上咪最高咯，效率拍下膊頭屌咁就去效率最高噶啦啊！好啦。佢話：除咗荃灣一政之外咧，亦都建議荃灣一弊。嗱，呢個唔係屌你咩葵涌入邊個荃灣啊，屯門出嚟個荃灣啊，係全個灣區一弊，即係取消埋港幣。誒 ，very good， 好，屌你老母，同美元脱歐，取消港幣係最撚正嘅。屌你老母閪，喂，到時我哋幾撚方便啊？正式變牌子，屌你老母閪，最緊要我哋攞翻張大陸呢個咩卡啊？我哋香港發卡。咩啊？歡樂卡，歡樂卡咩？佢嗰度叫唔撚知喎。佢大陸唔係啊，有張卡拍嘢㗎。我唔知乜嘢咯，啲就唔係咪就咁微信、支付寶嗰啲？我唔撚即係搭車啊嗰啲咁樣嘅嘢啊。我估係啊。好啦，屌你啊尾尾狗啊！荃灣一政啦，因為中央管啊嘛。荃灣一弊，
亦都荃灣一證，嗱呢個係咩證咧？證件個證。咁幣咧？報幣個幣。報唔係一個人民幣個幣。哦 ，OK，OK，、okay 一個證件，咁啊方便啦。最好俾埋我哋攞，喂，我哋想啊，屌你啦咩？真係做個堂堂正正嘅中國人啊！嗯，我唔撚想而家屌你老母閪，我偉大嘅同胞又當我係鬼，啲外國佬又當我哋係中國一部分。喂，兩面不是人。大陸身份證。屌你老母，整翻個中華人民共和國，係咪高級咗啊？咁點都係一個國家啦，係咁可能係咪啊？退著數啲。喂，我唔撚使，我翻大陸住啊！如果係咁，我仲唔翻下大陸住？你話我戇鳩㗎？啊！屌你我傻撚啊！你講我啲黃閪啊！咁撚戇鳩啊！哎呀，我哋唔撚翻大陸啊！堅決乜，即係自己同嗰件事。喂，如果佢咁樣，我第一個翻大陸住。啲我使得香港住啊？咁撚貴，大灣區咪唔貴啊？屌，我係柬埔寨。珠海嗰啲唔貴，柬埔寨唔係我去翻我偉大祖國。我話嗰啲乜銀川啊？屌你嗰啲地方啊！屌你老母閪咩乜撚嘢西雙版納啊！烏魯木齊啊！屌烏魯木齊，屌你乜兩兩嚿水啊！屌啦！再唔係啊，我住黑龍江，喂屌啲韓妹三嚿水銀仔啊嘛！屌你老母使得喺香港啊！好啦，跟住啊荃灣一關，即係咧一個關搞撚掂曬啦，唔撚使通嚟通去啦。一個關唔使啦，係咪啊？唔係，咁就關關嘅。譬如你香，你喺美國翻嚟香港，喺香港入一入就已經係翻撚埋大陸啦，通曬啦，即係咁解咯。OK。好啦，又港幣又澳門幣又人民幣在灣區並存啊，弊端越嚟越突出，我都不知道有咩弊端。係咩弊端？影響灣區經濟一體化的進程啊！佢話大灣區成為國家離岸經濟中心之後咧，荃灣區咧唔可以再發行同埋流通三種貨幣，係要統一為灣區。唉，佢真係我都唔講呢啲，真係太撚廢。好啦，佢話大灣區是中國突破圍堵啦，佢知道俾人圍堵噶。嘅明燈，佢認為香港同澳門同國際市場唔存在脱歐脱鏈脱罪嘅問題。你真係覺得香港同澳門同國際市場唔存在脱歐脱鏈嘅問題？佢話只要我哋將佢大灣區整體升級為國家離岸經濟中心，一方面就形成一個同世界完全接軌嘅超級經濟特區，就唔撚使驚人哋圍到我哋啦，突破都圍到啦，即係佢講啊嚇。二嚟是就算那些不能夠走出的中小型企業呢，可以在灣區成立自己的事業飛地，直接融入國際市場。屌你老母，你真是太撚到呢，我不是說你那些想法行不行，是這樣樣。屌你老母，這些是真的屌你中學生都知道啊，是行不通的事。而最重要的就是呢，你真的去，首先呢，我不知道他有沒有看我們胡雕盤近排那個祭語，不是被禁言嗎？那不是被禁言消失了。喂，屌你老母，你真的覺得你又這樣，你要結合假？喂，房漢庭，你又結合，就算做假的都結合了，屌你老母。喂，我們偉大主席都回信給我們，屌你香港的寧波港商了，是不是？那叫他們繼續屌你老母支持要投入投資這樣啦。 OK，好啦，屌你老母！你話佢首先，你認為香港同澳門國際市場不存在脱歐，你憑乜嘢覺得不存在脱歐？啊，憑乜嘢不存在？只要屌你老母美帝啊，冚家產美帝啊，屌你咩一做嘢，玩撚完噶啦你，咪脱歐咯？哦，仲何況我當佢仲想留住澳門同香港呢個特別行政區，如果你荃灣一體化咁樣，中央落埋有權落去，佢想唔脱都唔撚得啦。即係起碼就算唔好講脱歐，因為佢而家都冇話同你中共脱歐。喂，佢啊，喂，佢想唔將你視為，雖然而家都我哋認為係啦，係完全個一國一制，中國嘅一個城市兩個城市都唔撚得啦。因為你直情屌你咪荃灣一弊啊嘛，荃灣一區啊嘛，中央荃灣一政啊嘛，政策個政啊。啊，屌你老母，你仲覺得屌我哋咁樣搞撚掂？哇！我哋嗰啲中小企業而家飛唔到出嚟，唔撚使驚啊！俾人制裁喺澳喺個灣區度，利用住澳門同埋香港可以連接住世界嘅，佢哋咪可以飛埋出嚟咯？喂！你屌你老母！你講乜撚嘢？究竟知唔知你講乜撚嘢啊？柒頭！不過我贊成喎，我贊成，但係你知做唔到嘛？制度一樣，因為最少香港啲官咧薪酬啱啱啱係啊係啊，兩千蚊一個月。喂！屌你老母！喂！基本上咧，我唔係喎，我覺得喎，嗱，你可以試嘅，你要拗頸嘅，咪嚟咯。屌你有冇走撚曬啦！你封你快撚啲，你做呢樣之前一定要封關，唔撚俾人屌你老母閪出入境，啲錢唔可以走，你咪嚟咯。屌你老味，
呢啲咁撚樣嘅水平嘅嘢，咁撚樣嘅人可以做智囊研究員啊，犀利啊！屌你老母閪，真係笑撚死啊 ！OK， 好啦，咁另外一個叫崔建春，崔建春姓崔叫建春，你知唔知邊個嚟啊？當然我哋唔會知啦，之前崔建邦，崔建邦我就識啦，崔建邦我真係識喎，啊，唔係我唔識啊，崔建邦我知啊，崔建邦係邊個啦 ？OK， 嗱，呢個崔建春何許人也咧？就是一個中國外交部駐港特派專員公署入邊嘅代表 ，OK， 借乜水啊？咁啊屌你咪當代表咯，點解做代表咧？鳩佢啊！屌，好啦，崔建春話咧啊，佢較早前曾經會面阿梅如瑞，梅如瑞即係美國駐港專個領事啦啊，佢話就近期美方涉港負面言行表達咗嚴正立場。督促美方共同落實好兩國元首去年在三藩市會面的共識。首先呢，我真係弱弱一問咧，我唔好撚翻查資料啊。佢哋有咩共識啊？去年喺三藩市，我都唔知道有咩共識。有咩共識嘅？喺去年三月到而家呢一個時刻，屌你冇啦！你要做到人哋要求你做嘅嘢先得㗎，係嘛？好啦，根據公署發放嘅內容咧，崔建聰咧盡向。在會上面向呢個梅如瑞介紹三中全會的精神，屌你老母 ！OK， 雙方就促進香港特區同埋美國的相關領域對話交流同埋務實合作交換意見。OK， 咁美國駐港總領事就話咧，都有建設性的對話啦。好啦，即係老實講，佢哋講乜嘢？中間我哋唔知道。美國嗰邊咧就好 appropriate 嘅，即係好。合理道理嘅，好適合嘅，就話誒、有建設性對話，對話好過唔對話啦。尤其是而家呢個民主黨政府永遠都係咁樣嘅。咁啊，中方究竟係講乜嘢咧？啊，入邊內容你唔緊要，佢最緊要出嚟講就係、是、咧，我已經嚴正叫呢個梅如瑞注意佢嗰啲對港嘅負面説話。咁梅如瑞對港嘅有咩負面説話咧？佢其實接受呢個美國哥倫比亞廣播電台嘅時候，啊，廣播公司接受訪問，佢話咧，喂。香港的人權同自由同埋權利受損 ，OK， 啊，仲談及美國現時喺在港嘅最大利益，就係同港人成熟同埋健康嘅關係 ，OK， 即係佢唔係講錢，嗯，佢用人嚟講，啊，我哋美國如果而家最同香港最好嘅最大嘅利益，就係因為我能夠同港人，即係講緊喺百幾年以嚟。一步一步建立由商業建立出嚟呢一個關係 ，OK？ 佢話大部分香港人都係對美國好友善，不過喺政治層面咧，因為美國政府同香港政府關係緊張，交流就唔能夠好似以往咁緊密，即係人哋個心係知嘅。就算啲藍絲，即使係藍絲或者嗰啲商界，其實你個心入邊對美國都友善噶，百幾年嘅交往。不過喺而家咁嘅情況底下，即使嗰啲藍絲啊，喂，都窒住窒住啦啊！好啦，佢又話佢從來冇同過被美國制裁嘅香港官員會面，包括呢個特首李家超。其實特首李家超咧能夠做到特首咧，你某一程度美國佬都應記一功嘅。嗯，因為咧，如果唔係美國佬制裁咗佢咧，我諗佢俾美國佬制裁咧，亦都係佢其中一個能夠當選特首嘅其中一個。幾主要嘅原因嚟嘅，即係我哋金上屌你老母乜撚嘢，你制裁佢啊！屌你老母閪，俾糖佢食，特做特首，咁啫嘛。OK， 訪問入邊，梅如瑞喺即係喺哥倫比亞廣播電台公司嗰個訪問啊，佢話擔心香港被問到你會唔會擔心香港作為一個自由城市嘅記憶啊，會好似六四事件一樣被抹殺啊？梅如瑞話希望唔會啦。佢話相信香港人記憶力好好嘅，會記得香港喺實施國安法之前嘅面貌。喂，你真係唔好講呢啲嘢，你真係唔好講呢啲嘢，你講我喊啦！屌你講國安法之前，嗰陣時我哋幾撚屈辱啊！屌你老母閪，好似嗰啲有啲網友話未有國安法啊，嗰陣時又話冇得，屌你老尾，即係有啲網民又話咩冇國安法又話。屌你老母喺恐懼之中啊！又話屌你個心入邊唔踏實啊！不能有恥及輕啊！係啦，有個國安法就好撚掂噶嘛。OK， 佢話咧，十年前嘅香港人永遠唔相信制度，而
此戲劇性和急速轉變。那我就覺得是，如果你十年前，現在2014年，你有人，如果有人跟你牙刷刷，屌我預想了現在這樣的，屌你老母真是 bullshit， 多撚魚冚家產來那些，屌你老母閪，又是真是屌你老母自誇自擂，即如果他會閪的，就好撚多，大有人在 ，OK， 包括小弟。但你話遇到咁撚急劇同埋閪到咁撚樣咧，屌你老母！嗰陣時拍十年出嚟啊，屌你阿媽啦，會唔會啊？十年嗰陣時係2015、2016年到啦，係嘛？屌有冇誇張啊？點知三年？屌你老母！嗰陣時話，誒咁戲劇化，即係自己去睇啊！咁戲劇咁計咁噶啦，屌你老味！即係誇張啲，梗係要啊戲劇效果啊嘛！我屌你老母！點知原來現實仲誇張啊！屌你老母！你唔撚信啊？喂，但係咁講喎。我真的要跟香港的警察說謊喎，係點解咧？第二個就我驚答唔到上口啊，淨係十倍答到，因為人喺度睇新聞。而家你周圍咧，即係我唔講威利瑞拉啫，德國啊、英國啊都好多暴動啊，周圍都係啦。嗯，哇！啲差佬都係咁毆人嘅喎，度度都我發覺。屌你老母！就疫情嗰時啲新聞都係咁啦。我發覺唔怪得咧，嗰陣時阿林依麗個仔，你記唔記得啊？阿姨同我哋講話，屌我仔啊，都話屌係咁噶啦。嗱，佢哋嗱，你唔好怪佢哋，佢哋喺美國，佢唔知道你翻香港發生咩事先，會係咁噶啦，因為佢哋就覺得係好合理的。法國譬如對付啲黃背都係咁噶，都係咁拗噶。喂，而家德國佬又咁拗喎，屌你衝入去就拉你出嚟，嚼咯喎，屌你老尾。不過我咁講，人哋可能有後果嘅，即係啲警察，佢哋嗰邊啲警察有可能有後果，唔一定有啊。嗯、啊，咁但係就係咁咯嚇。好啦，佢話咧，阿梅瑞話，而佢相信咧。一旦失去了的東西就好似自由咁啦，係好難、好難、好難攞翻翻嚟嘅。咁啊難嘅，咁啊計難都係咁啦，都係難噶啦。咁我又唔覺得好冇自由，係嘛？好啦，咁啊，琴日呢個國安展覽廳開放，我快啲去啊！有人啊會有人入過去啦。咁啊，啲記者做咗個又訪問下入邊啲啊參觀者啦。香港的參觀者啦，啊，內地的參觀者、旅行團啦，同埋導賞員咁都可以講下。但係咧，即係我前日就喺尋日你唔喺度啦，個節目我都有講呢單嘢。我對於呢個鄧炳強講話咧，因為係涉及呢個國安嗰個經費入邊攞出嚟開呢個國安啊展覽廳咧，就唔能夠透露嗰個經費細節。我真係覺得屌你老味，我真係咧，真係頂唔撚順。或者你依家唔係話買咩？買咩武器翻嚟？呢樣佢嗰樣。嗱，你當其時嗱，我琴日講過啦。當其時，你話呢個經費嗱，總共百幾億，因為兩次啊嘛，一次唔知八十億，一次舊年就追加咗五十億百幾億。你話唔能夠講出嚟，其實我認為都唔通嘅。OK， 我當你 OK， 因為涉及國安物，我有人譬如買嘢啊，俾人哋估到我喂呢個價錢就買乜嘢。好啦，而家你呢一嚿度攞一嚿錢出嚟做一個啊國安展覽廳。即係根據我琴日講，我譬如一億咁講，譬如一億啊嚇，咁你唔通話俾我聽，仲有129億啲人就可以憑住你129億就估到你去買乜嘢咩？係多夠完。就算你買咩武器，其實都要講出嚟。其實理論上就要嘅。喂，用呢個價錢，梗係啦，梗係啦。咩情況先可以用？係啦，即係我又係已經話都話啦，褪咗1000步，嗰啲我當你講得通啦。你呢個國安展覽廳又唔講。喂，如果咁樣嚟計咧？喂，呢一個真係絕對嘅貪，我唔係話你而家有啊，係俾人哋個感覺你乜？喂，冇王管，即係連立法會橡皮圖章望一望都唔得。嗯，你做乜都得啦，用乜嘢 contractor 屌你買乜嘢，用咗幾錢啊？屌你咩？一個 security， 屌你咩28萬人工又得，係嘛？好啦，咁琴日咧，嗱，佢分開好多廳嗰啲，我唔講噶啦。咁記者入到去咧，呢個展廳咧，嚇喺紅旗飄揚嘅展廳入邊咧，就見到有好多包括操普通話嘅遊客啦、內地旅行團啦，偶有外籍遊客有嘅。咁啊，於是乎咧，啊，佢就梗會揾佢哋訪問下啦。咁啊，政府話預期一年有10萬人參觀，呢兩個禮拜咧，因為琴日開始啊嘛，就會安排啲紀律部隊嘅青少年率先參觀，即係譬如少年警訊啊、咩海關少年團啊、咩保安局唔知乜鬼嗰啲啦嚇。哇！開咗學唔學生？頭兩個禮拜會安排佢哋去先 ，OK。好啦，咁有一個咧嚟自浙江嘅自由行旅客，帶埋兩個仔女。佢話咧，本來係諗住去歷史博物館嘅其他展館了解香港歷史，到場知道有個新展館，咪順便行下咯。
佢話一直感到祖國好強大，展覽內容咧亦都符合自己對祖國同埋香港嘅理解。展覽咧就更加令佢理解到2019年嘅社會事件。佢嘆道：好在有祖國先能夠平息事件啊！佢話：而家內地都有愛國教育、主義教育嘅，有陣時都會提及香港回歸祖國，但都係口頭講下啫。而家入到嚟見到一幅大國旗懸掛喺牆內，令佢心頭一熱，感到相當感動。OK， 嗱，我冇乜對呢個浙江女士有咩批評啊，因為佢講真定假，係咪講緊佢相信嘅嘢，我都唔知。咁啊，其實大家就真係唔好諗住咧，佢哋喺內地嘅朋友一定係我口講我心，你哋都要學習一下嚇、啊。喂，我唔用我口講我心。咁但係點解你香港咁抗拒咧？明明其實只要你喂大家行禮如儀，屌你老母搖下起起去咪算咯。但係呢個唔係我哋個文化嚟啊嘛，我亦都唔想我哋嘅下一代係咁樣啊嘛。先會出現我哋要求喂基本法50年不變，即係履行嗰啲嘢啫。其實就算你講到2019年嘅運動。講緊我五大訴求有乜嘢係超越呢個基本法？咪就係、是、啊！咁但係在人屋檐下，如果有人要咁樣講嘢，我亦都即係有一日香港人大部分人，我相信香港大部分人一係就避咗你鏡頭，如果唔係都係咁講嘢嘅啦。你可以點啊？係咪又可以話佢冚家產？屌你老母！你講啲咁嘅嘢，屌你老味！喂，咁樣唔撚得嘅，鬼唔知咩？咁點啊？咁點啊？嗯，咁當然咧，亦都有啲20歲啊，有個化名叫 Joker， 嗱、啊，佢都要化名，因為點解啊？佢著住件 T 恤，印住不論形狀都很堅壯，香港加油，香港人煽動罪嘅紋身啦，香港加油嘅啊衫啦嘅字句入嚟喎，啊，佢話入場安檢冇受到阻撓啦，咁 OK， 希望日後都唔好，嗯，好啦。佢話政府近年話國家安全啊嘛，但係冇詳細講解點樣保障國安，專登嚟學習嘅啊，唔好等大家知半解啊，咁啊好容易墮入陷阱咯。嗱、啊，你唔知佢正言若反定係點樣，乜都唔重要。嗯，好嘅。但係我起碼見到咧，可唔知係咪啲食 Q 睇漏眼啊？即係正常嚟講，屌你著啲咁嘅衫，身上面又有屌你咩煽動罪啊，香港人呢啲紋身咧。就應該唔俾你嘅喎，即係或者我哋開明咗啦，進步。但我又要問咯，我民主煽動罪其實有咩唔妥咧？我著住即係我著住香港街又有咩唔妥咧？嗯，呢個世界冇撚癲啊！好啦，咁啊，記者聽見有一個咦，導賞員林小姐喎、啊，咦，聽見佢講，啲嗱同市民討論啊，嗱，因為2019年社會運動啊。國安法等等移民海外嗰啲人啊，而家英國咁多反移民示威啊，哼！佢哋見到你華人，你哋一定死啊！中國去傻嘅咩？嚇、啊！到時翻嚟咪又重新開始？英國係打華人咩？就嗱，首先佢打伊斯蘭教嗰邊喎、啊。你要嗱，首先咁講，你要搞清楚。屈人哋排華，或者有一日會排華，我唔知，或者係會㗎，有一日。嗯、OK， 咁你排華你先牙刷啦，好冇？我個仔。喂，如果排華，你走英國幫手打嘛，唔好俾你打我啲同胞啦，唔會啦，唔會啊！佢話你哋係冚家產嚟噶。喂，你記唔記得我哋有個我哋啊當日啊，2023年10月7日，當呢個冚家產嘅巴勒斯坦哈馬斯，屌你老母走去咧，捉撚咗一個，你知唔知啊？有一個咧，咪有一個華裔嘅，跟住咧佢個半個華即係 mix 啊，就想求我哋偉大祖國，即係我哋即係有陣時咁遠咗少少啦，去唔到啦，咁結果人哋點啊？結果咪係以色列屌你老母幫佢報仇咯，係、嗯、嘛？喂，屌你咪講真啦，真係打華裔喺英國 lip service 啊 ，lip service 啊，我講我都唔夠膽肯定會有喎、嗯，因為乜都係計算嚟噶嘛，佢唔使計算，佢同當其時嘅英國嗰個外交情況係點啊？啊，屌你老母！到時翻翻嚟啊！屌你老尾，咪又要由頭嚟過，冇所謂嘅。咁佢哋又講真，大家香港人，乜啲人話翻嚟咩？但唔係我唔係講緊呢樣。呢個係退休教師嚟嘅，呢、這個林小姐，呢、這個導賞員退休介紹。就算佢翻嚟，如果你真係當人哋係自己人，係香港人，而家呢個係一個選擇，人哋要移民。好啦，啊點知嗰邊好亂，翻嚟
你是屋企人嘅，你應該係屌你老母，將佢擁在懷裏。屌你老母，而家你講埋你咁嘅閪話，即係等於你一家屋企啊，有啲姨媽姑爹咁樣啊。你俾假作我碰我釘喺出邊，屌你老母！我再做雞我都唔撚佢翻去啊！因為點解咧？你合太佢有個好撚冚家產嘅大家姐或者個二姑姐喺度啊！屌你老母！而家人哋翻嚟咩？而家究竟而家你知唔知嗰邊發生乜撚嘢事啊？屌你！嗱，老老實實講啊，英國佬嗱，我唔知，我未即係我唔能夠 fact check 到啊！而家屌你老母喺呢個咩工黨政府真係大撚忙！我咧淨係一段咧就唔使 fact check， 我真係睇到嘅 BBC。嗰有個節目咧，有幾條嗰啲咁嘅 host 喺度咧商量啊，即係話係咪而家咧應該啊要暫時即係暫時 stop 咗嗰個啊社交媒體咧，費事用社交媒體嚟即係咩？我心諗，屌你老母！喂，當有人竟然要去討論一啲喺個自由社會討論一啲咁撚多餘嘅嘢，你就證明咧呢、這個政府真係無計可施，而且你做呢啲嘢，我話俾你聽係仲大鑊，跟住啲假消息啊嗰啲仲多嚟。喂，而家你好多假消息㗎！喂，屌你又有，我唔知道真定假。喂，又有個咩温和包頭妹就話：喂，屌你老母大撚鑊喎！你小心啊，有幾貴武器啊 ，AK-47 啊，係咩全球主義者啊？屌你老母嚟送嚟㗎，俾啲伊斯啦！你而家喺英國啲伊斯蘭，佢準備先喺英國，跟住喺美國，乜乜乜，咁你都唔知係真定假㗎？我 fact check 唔到。喂，屌你老尾！喂，講真啦，不過有樣嘢真嘅就係、是、咧。冚家產到而家咧，英國警方咧，我唔知係咪驚俾人話，佢對嗰啲咁嘅伊斯蘭暴徒咧，佢真係鬆手啲嘅喎，佢哋。屌你咪喺伯明翰啊！屌你有班咩伊斯蘭啊，從羅隊啊定乜鳩嘢嗰啲咧，一包撚住個頭咧，從咩羅隊啫？打砸搶啫，又係去。冇事喎、啊，你試下啲咩所謂嘅，屌你有冇花威，即係嗰啲咩極右啊？即係對我嚟講就冇交衞國啦，我當然。就由呢樣又嗰樣，屌你老母！喂，但係我哋唔好講嗰啲，屌你老母，知唔知乜撚嘢事啊？你講乜撚嘢啊？好啦，佢話佢咧退休啦，啊，咁啊不就係，但係見到咧2019年發生啲咁嘅事咧，哇！佢真係覺得咧，哇，好撚唔掂，所以一知道呢、這個國安法咧要請督導員啊、導賞員咧，佢咧就決定嚟，佢都有訓練過噶，佢話而家仲唔係時候教訓下佢哋啊？你諗下呢啲佢教書嘅，你想點教訓呢啲人啲心態咧？就係誤人子弟。屌你老母！就算即係而家你講嚟講去就係2019年咁黑暴啊！首先你教唔教訓得咁多先？因為咧具體有行動嘅就可能你而家講嗰啲咧。如果你真係嚟問我咧，屌你60%香港人教撚訓曬佢啦，60%香港人，你唔使講乜嘢噶。只是講下，屌你老尾閪個區議會2019年年尾個區議會投票你就知啦，係嘛？你教訓得幾多啊？喂，政治是政治解決，係時候教訓啦佢哋，唔使你教訓啦，人哋走撚曬，人哋屌你老母去撚曬英國啊！你教訓佢全部走添啊！屌你老母閪，講乜撚嘢啊？好啦，咁啊咁當然啦，就是、每個區啊，記者就發現咧。其實都有好多唔同領導人喺度嘅啲相啊、啲語錄啊，咁當然最大部分咧佔60-70% 都係偉大嘅習主席啦。好，習語錄。好啦，有一個不願具名嘅參觀市民就話：佢一直都喺香港住嘅，啊，佢話：對了解事件嘅市民嚟講，展館同埋有關反修例運動嘅內容都毫無意義嘅。佢真係香港住過人都知發生咩事啦。又認為政府以國安為由拒絕公布部分資訊，即係起碼成本資訊啦。但係又整展覽廳，根本就係自相矛盾。喂，唉，呢個展覽廳根本係俾支持政府啲人自嗨嘅啫。佢講啊，唔係我講啦。被問到喂點解嚟參觀啊？呢個市民就話：喂唔入嚟，連佢哋講咗啲咩我都唔知。又話身邊有好多政治立場同佢相若嘅朋友認為唔應該參觀。但他就認為必須有人為展覽留下記錄，就話入嚟影下相，串下個展覽都好啊。咁你呢一個咧，我有機會我都會睇，但係我喺邊啊？其實佢呢、這個就喺嗰個咩尖沙咀嗰個咩文化咩展覽廳，我真係唔諗知喎。係啩？屌你咪定係好似快啲去？佢絕對我相信唔會好似以前咩六四展覽廳嗰啲租層樓嗰啲咁撚大鑊，仲要俾人趕係嘛 ？OK， 即係冚家產休息一陣。